你部奔馳車早上着車開冷氣，吹咗個風口，有冇異味呢？如果有嘅話，咁就可能有以下呢兩個原因導致啦。好似呢種空調出風口有異味啦，不外乎兩個原因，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冷氣格，因為我哋呢個冷氣格咧係帶活性炭嘅，所以呢活性炭吸附咗你部車內異味，咁樣佢吹出嚟就有異味噶啦。好似呢種咁嘅情況啦，咁要及早更換翻呢個冷氣格，同埋咧要保持翻你部車內嘅整潔嘅喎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換上冇幾耐又係有異味嘅。第二樣咧就係我哋車上邊呢一個蒸發器，因為咧有冷凝水滴咗喺底下啦，咁啲冷凝水咧將入邊出入嘅灰塵咧有啲微細菌積咗喺上邊咧，所以產生咗異味啦。咁呢種情況咧，我哋會用到咧係原廠嘅呢個藥水啦，搭配我哋嘅專用清洗工具進行一個內部清洗嘅。咁樣呢種情況咧，我哋定期建議車主咧每個季度或者2個月有異味嘅話，都要去做一次清洗噶啦。用原廠呢隻藥水清洗蒸發嘅話，喺4S店咧都要成1000幾蚊嘅喎。但係嚟到我哋星輝換空調格嘅話，我哋免費用呢隻藥水幫你清洗蒸發器嘅。我係專收 Benz 28年嘅 Benz 幫你安心開奔馳。